差唔多，因為翻飯店啦，飯店啊台灣叫飯店。OK，佢唔得㗎，我有乜事啊？我主人喺度啊咁啊嚇，你主人係邊個？咁佢就指一指個即係酒吧裏邊吧台裏邊係其中一個 bartender 係佢主人咁樣。就應該係台下面有一個顧客啦，咁就俾咗 tips 俾佢啦，咁跟住咧佢就除咗條褲俾嗰個顧客去含。係咪俾佢舐咗我全即呢一個位，即係有真靚濕嘅。係濕嘅，我係知道呢個位係濕。好啦，嚟到 part two 咯喎，喂 part two 大家好似如果嘅興奮喎，即係仲有啲更加 juicy 嘅嘢去同大家分享下喎。咁啊，你先啦，Man姐。Man姐講翻頭先講開 CD 嘛，即係上集講開 CD 嘛，我哋講翻台灣嘅 CD 先。有次去到入廁所有個人綁住喺度咯，擘大口跪喺度咯。有，即係咪隨時可以屙尿入落去？係啦。哦，OK，係啦，人間便器。唔係嗰啲咩浴便器啊，Golden shower。哦，即係已經係 ready 定係啦，已經係一個人肉尿兜，即係本來得兩個尿兜，第三個尿兜咁樣啦，第三個尿兜咁樣啦。咁我嗰晚嘅經歷就係見到個靚仔嘅，咁因為裏面寫煙㗎嘛，咁落樓梯㗎嘛，落樓梯出邊嗰位咧就食煙嘅。佢落地庫嘅咩？我未去。落地庫落地庫即係入去俾錢就落地庫，落樓梯，然後先入門口。門口嗰個位咧，你入去之前就可以食煙嘅嗰位。咁然後就咁啊嗰晚先有個靚仔，真係靚仔有大隻嘅。咁啊出去食煙啦，出去傾偈傾咗好耐啦。然後啲 friend 又叫翻入去玩啦。咁玩咗一陣，然後佢入嚟帶個狗頭咁樣。然後你咁耐狗仔帶個狗頭，咁然後就喂咁耐嘅，即係台灣人嚟嘅。我話喂你咁耐先入翻嚟嘅，嚇點解你認得我嘅？我話阿 Sir。你件衫一樣嘅喎，係啦。咁然後我就同佢又繼續玩啦，即係帶佢狗頭同我傾偈啦。即係普通跳舞玩啫，你意思啊？其實冇乜點跳舞，即係有傾偈，傾偈，但係帶住個。但係你都聽到佢講嘢嘅咩？因為隔住聽到，係啦。咁然後同佢傾偈，然後就話喂，差唔多咯，跟我差唔多咯，跟我翻飯店啦，飯店啊台灣叫飯店。OK，佢唔得㗎，我有乜事啊？我主人喺度啊咁啊嚇，你主人係邊個？咁佢就指一指個即係酒吧裏邊吧台裏邊係其中一個 bartender係佢主人咁樣。我好，我同你申請今日我同你申請主人幫你放狗咁樣，係啦。咁佢話唔得㗎，佢會執手袋。係啦，執手袋。佢話唔得㗎咁樣。咁佢話但係個主人真係唔 OK 嘅。唔係我唔知邊個，因為佢有幾個 bartender 嘅，佢又冇講邊個係其中一個。OK，咁我繼續玩佢啫。我話唔緊要，我幫佢申請啦，唔得㗎，唔可以㗎，你以後唔做我主人㗎啦咁樣。咁然後我話你即係收尾交換咗 IG，然後我話你香港玩嘅時候揾我啦，係啊咁樣。咁然後我就睇翻 IG，原來佢係一隻警犬嚟嘅。咩叫警？哇！奴性好重喎。Man 姐其實都係可以專得苦重，唔係我調教 Man 姐嘅調教人啦。當 The Matrix 啦，直情係你見佢樣就知啦。攞個皮鞭出嚟，已經搞到啲客唔敢嚟揾我點算啊？皮鞭貴酒吧嘅客啫，唔係其他客。咁咧，我見你哋講得咁開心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都有一個叫做 Juicy 嘅故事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就話説我上年啦，咁就去咗 White Party 啦，泰國 White Party 啦。咁我係去31號個 closing party 嘅。咁就大家都知道啦。咁每年 White Party 都會請好多嘅 Go-Go Boy 去表演㗎嘛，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嗰次咧就係我去到啦。咁其實大家唔知唔知啦，就係嗰個舞池個 dance hall 好大嘅。咁除咗個 main stage 之外咧，其實佢喺個舞池入邊咧，佢係會分佈咗幾個細嘅四方形嘅小舞台啦。咁嗰啲小舞台係可以企到可能maybe一兩個dancer 去到表演咁樣啦。咁話説咧，嗰一日咧就係其中一個台仔上面咧就有一個我都有 follow 開，都覺得正嘅一個越南嘅 K 字頭嘅網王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就大隻靚仔同埋係大嘅要求。
咁咧佢就着住條底褲跳舞嘅啫，咁就俾我咁啱見到應該係過咗12點㗎，啲人已經係太晒瘋狂晒㗎啦。咁就應該係台下面有一個顧客啦，咁就俾咗 tips 俾佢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除咗條褲俾嗰個顧客去含。咪先，跟住就顧客拉低佢去。嗰時已經係做緊，嗰時已經做緊㗎啦 ，action 係 NG 緊㗎，所以我就唔知係邊個做主動，但係我見到，因為點解我見到咧就係、我見到嗰個網王佢即係拉低條褲嗰陣時咧，係我遠睇都覺得係大，但係冇硬度嘅。我懷疑佢係咁樣嘅。我懷疑佢係當事人。我都想，但我冇錢。係啦，咁又好大含咗一陣間咯，跟住含咗一陣間，但係嗰個網王就冇，佢係半硬咯，佢唔係咁樣咯，佢係少少即係少少橡蜜糖咁樣咯。因為可能始終好力啊！嗰個客人。唔係，我覺得應該係網王應該係食咗藥嘅，佢硬唔到，我覺得。食咗硬唔到咩藥啊？食咗藥而硬唔到啊？唔係啊，食咗唔係咗嗰啲開心嘢，食開心嘢係啦，係啊，食個開心嘢咁就硬唔晒咁樣，但係我係見到含咗幾下咁樣，跟住就拜拜冇咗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咧就係關於我都係自身嘢嚟嘅，咁咧地點邊度？地點咧喺香港，係啊，咁你話 juicy 唔 juicy 啊？我會覺得係個 fight 正，咁因為嗰陣時個 fight 好正，係因為嗰陣時其實嗰間嘢咧係叫 Practical Link 啦，咁原生舊址嘅位置咧就應該係喺威靈頓街，係啦，咁以前嗰個舊址嘅地方，因為我自己會中意嗰個場，我都係啊，係嗰個場會係舒服好多，同埋新個氣氛係爭好遠。Even 佢哋而家轉咗新嗰個上樓嗰個啦，同埋而家最新嗰個，我會比較中意最舊址嗰個。咁嗰陣時咧就係都係一個 Halloween 嘅時間嚟嘅。咁我哋即係又係打扮啦。咁嗰一晚咧就咁啱咧就我就着咗件緊身皮褸，短身嘅，係 OK。咁然之後就皮褲，嗰啲電單車、類似機車，係啦，咁你揾翻幅圖擺側邊又唔得，我揾翻張相先。好。咁然後咧，咁嗰一日咧就係Halloween 之後嗰一日嚟嘅。咁但係嗰間即係 Halloween 都仲有 show 嘅嗰陣時。咁咁啱咧就係原來我識嘅嗰個friend 咧，原來佢識嗰日表演嘅嗰個 drag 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即係同我哋傾咗偈，跟住就請咗我飲杯酒之後，就問我就話陣間你得唔得閒？咁樣啦，跟住我話做咩？我話如果我邀請你上台，一齊表演都 OK 有上台喎。我知啦，嗰個係咪 Tina 嚟嘅？都嗱，因為 Tina 成日好中意好積極話，喂，你得唔得上台？幫我答啦，幫我除啲嘢，幫我攞啲嘢。佢成日都係咁樣㗎，我試過唔知2次都係咁樣啊。佢係一個外國嘅 drag 嚟。咁做啲咩咧？重點嚟啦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即係又係30秒嘅show 咁樣啦。咁跟住就即係其實佢因為咁唔係佢要你負責佢。我個30秒，我嗰個係30秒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係佢跳完佢個 part 之後咧就拉我上台。咁我就全身，因為我係皮褸嚟㗎嘛，都緊張，我就逐件幫我除。係逐件，你得一件。咁我入邊有背心嘅，係啦。咁我條褲係除到皮帶同埋我拉開咗拉鏈嘅，即係見到底褲嘅。係見到底褲。喂，你點解成日都有呢啲咁不情願地俾人除衫嘅經歷嘅？嗰晚係OK 嘅，即係呢啲咁嘅 short term 嘅 show， 即係可以比較放鬆下。其實各位觀眾 M 底嘅係啦，如果有興趣咧，揾下 Man 姐啦，係啦，我哋有好多嘅服務㗎，我哋 DM 翻賣廣告先 ，EKM 有其他服務㗎，有租借服務係啦，亦都有邊談服務。係啦。如果想俾人調教嘅就呢位，係啦，想調教人嘅就呢位。係啦。個 final 成件事咧就係我係俾佢舐咗我全，即呢一個位，即係有。真領濕嘅，
係濕嘅，我係知道呢個位係濕。咁你事後有冇問佢即係叫佢請你飲翻杯嘢？有啊，佢再有冇事，咁最緊要唔好事。有佢梗係啦最後有賽請我飲。你奉獻你嘅身體，你要攞翻啲嘢翻嚟嘅點都。我即係我其實喺日本讀書啦，佢好即係當其時我係啱啱混入呢個二丁目嘅呢個社團嘅，咁啊唔知點樣亂打就自己去嘅啫，因為探秘啊，第一次即係唔係第一次即係初段嘅時候，你要去好多嘅團體，即係酒吧裏面去試下唔同嘢。OK。咁啊入咗去有一間我唔記得而家應該冇啦，因為開入咗去之後咧，又係講翻個環境先啦。咁又係有個小酒吧啦，然後前面有 sofa，後邊有一間黑房仔嘅。其實我今次就唔係講黑房仔，佢係講個玩法先，因為日本好多玩法㗎嘛。咁嗰日係一個。我入到先知佢叫做阿陸赤輝之嚟，陸赤輝唔係人嚟㗎，即係嗰條丁字，即係要綁嗰條。其實係祭典綁嗰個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其實係 T back 嚟嘅。其實唔係 T back 嚟嘅，係一塊布嚟嘅。咁叫陸赤輝嘅，應該係陸赤吧？嚇！但係佢唔係嗰啲好似一個 T back 一個即係丁字嗰啲咁。嗱，嗰啲就係新版本就咁著落去嘅啫嘛。嗰啲扭係咪扭住？係咯扭住㗎嘛，唔係嗰啲㗎。嗰啲係其實係貨方面嘅版本嚟嘅，喺底褲咁啊。咁你嗰個係陸赤輝人哋傳統版本。傳統版本真係要嗱，你見如果係可以睇翻，我哋可以有翻啲片喺呢邊嗰啲，咁就要一條白色布就綁嘅。而家好多花式㗎啦，咁然後就嗰塊布就係一條長嘅布嚟啫。係啦，咁咬住啊，唔知點樣綁啊。我見過有 YouTube 有教學咯。係啦，咁正經嘅但係正經，因為呢個係傳統嚟嘅。總之佢哋嘅裸仔就會着嗰條啦，仲要綁一條布，然後綁㗎啦。咁一陣間睇翻啲叫陸赤輝咁樣。咁啊入去我就唔識㗎嘛，即係唔識綁，我諗真係除晒，然後俾bartender 就幫我綁啦，綁完之後啦，咁就大家全部都係陸赤輝嘅，即係全部都阿輝。陸赤輝之夜。係啦，全部都係格輝咁樣，陸赤輝。咁啊 OK 開始飲嘢啦，但係問題嚟啦，佢個吧頭前面有凳啦，咁但係啲凳咧係金屬嘅，但係嗰陣時係冬天嚟㗎。哇！凍到冬季唔係夏季即係凍到喎。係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就真係去探險，入咗個黑房裏面就，係啦。之後我俾人哋綁，即係拉開咗陸赤輝之後，又唔識綁掹撳住咁出翻嚟咯。其實都冇所謂啦，係嘛？都見慣晒啦，大家都。我唔識綁又要揾翻佢咁幫我綁翻。哦，即係入到去，佢係有個黑房嘅。黑房入到去俾人除咗，但係入去除咗嗰個布之外，咁有冇啲其他 action 嘅嘢？咁梗係有啦，咪入去就係除翻。咁係咩 action？咁咪即係嗰啲活動咯，啲口部活動。哦，即係口部活動啫。係啊。但係俾人除咗又唔識又唔識綁翻我。追翻嚟緊要又麻煩啊！職員哥哥，職員哥哥啦，係啦。哦，OK。好嗱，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類型系列嘅影片咧，不妨記得讚好留言啊！係啦，咁啊再拍咧呢一個系列嘅節目俾大家睇啦。好，今日時間嚟到呢度，拜拜。拜拜。